我怪獸嚟啦！仲有新年哥哥又嚟咯喎！嗱，有咗第一餅跳飛機錄音帶嘅小朋友，可能一直好心急咁等緊第二餅錄音帶喎。而家呢，終於俾你哋等到啦！嗱，呢一餅錄音帶裏邊嘅歌仔啊，全部喺跳飛機節目裏邊聽過噶啦。而家呢，你哋又可以同埋我哋一齊唱啦！天空海闊任鳥飛，小小天地跳飛機，大眾一齊唱首歌，開心心真有趣，活潑聰明讀下書，天天寫字笑嘻嘻，大眾一齊跳飛機，一、二、三到你。活潑聰明讀下書，天天寫字笑嘻嘻，大眾一齊跳飛機，一、二、三到你。唔經唔覺又過咗一年啦。喺呢一年當中，讀緊書嘅小朋友又升高咗一班嘞噃。新哥哥啊，我件衫又唔啱着啦。新年哥哥啊，唔知點解我條褲會短咗嘅？哦，因為你哋都高咗啊嘛。齊跳跳可以齊增高，天天跳繩好快高，跳兩跳亦會增高，呢種方式最着數。來跳跳幫你來增高，天天跳飛機快高，跳跳紮實快啲高，一件新衫要半張布。齊跳跳可以齊增高，天天跳繩好快高，跳兩跳亦會增高，呢種方式最着數。來跳跳幫你來增高，天天跳飛機快高，跳跳紮實快啲高，一件新衫要半張布。新年哥哥啊，文仔拎咗我嘅飛機唔肯俾翻我啊！借嚟玩下啫嘛，使乜咁小氣喎？但係你冇出聲問我借喎。好啦好啦，你兩個唔好爭啊！文仔，你未問過人又攞人啲嘢玩係唔啱嘅。嗱，青蛙你又係啦，少少事幹又發咁大脾氣都係唔啱。我哋對別人嘅錯失啊，應該大方啲，盡量去容忍同埋寬恕，知道嗎？知道啦。嗱，對於一啲細微嘅事，我哋可以睇輕啲，但係對於某一啲事啊，我哋要認真啲啦。新年哥哥啊，對於邊啲事我哋要認真啲啊？當然對嗰啲重要嘅事啦，好似我哋嘅生活習慣啊、起居飲食咁啦。要點樣認真法啊？有定量有定時咯。
玩具店嘅飾櫃係邊個負責抹㗎？梗係我怪獸啦嘛，Sunny哥哥。哦，咁玩具架嗰啲玩具又邊個擺嘅呢？又係我啫，Sunny哥哥。哦，咁地下邊個掃㗎？都係我怪獸啊，Sunny哥哥，乾淨咧。唉，唔怪得一塌糊塗啦。乜嘢都係我一個人做喎，梗係啦。新哥哥，唔係啊，我哋話幫佢，佢唔使我哋幫啫嘛。佢話佢係萬能噶喎。唉，怪獸，雖然你係乜都識做，或者乜嘢都會做得好好啊，但係一個人嘅力量係有限嘅，而且一個人呢亦都冇咁多時間去做所有嘅嘢喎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一定要分工合作。怪獸，我想買個電動火車，要幾多錢啊？27蚊啫嘛。但係我只得7蚊嘅喎。咁買呢一架上鏈嘅啦。不過我中意嗰個電動噶。如果我7蚊賣得俾你啊，我又要7蚊賣俾第二個噶啦噃。咁我哋咪要蝕晒本。青蛙，不如你儲夠錢至嚟買啦。Nancy 講得啱啦，青蛙，Sunny哥哥送一個錢罌俾你儲錢，好唔好？好啊。細佬哥學螞蟻儲蓄多，學習勤儉不會錯，學節約要積蓄，現在齊學儲蓄歌，有節約儲蓄多，學習勤儉不會錯。學節約要積蓄，學做勤儉細佬哥，學螞學習勤儉不會錯，學節約要積蓄，現在齊學儲蓄歌，有節約儲蓄多，學習勤儉不會錯。怪獸，唔好喊啦，沖乾淨就冇事噶啦。係咪好痛啊？係，怪獸，你做乜嘢啊？我哋正話行返嚟嗰陣時咯，經過一個大水凼喎，怪獸懶叻話可以跳過呢個水凼。我哋叫佢兜圈行，佢又唔肯，結果咪會咁咯。係咯，結果咪變咗泥扮怪獸啦。我時時叫你哋行路小心，唔好扎扎跳噶嘛。好在水凼裏邊冇玻璃碎咋，如果唔係仲慘啊！冇錯啦，安全第一嘛。不可玩火，安全第一不會錯。跳躍太高個係危險多，損傷皆因多手指過。安全要緊，不可玩火，安全第一不會錯。跳躍太高
如果我哋要生活得平平安安呢，唔單止唔好做危險嘅動作啊，而且無論起居飲食都要注重衛生，養成清潔嘅習慣。每次吃東西先要洗洗手，吃過東西應該掃掃口，個個記住唔好污糟，起居一切都要清潔。每次吃東西先要洗洗手，吃過東西應該掃掃口，個個記住唔好污糟，起居一切都要清潔。每次吃東西先要洗洗手，吃過東西應該掃掃口，個個記住唔好污糟，起居一切都要清潔。我哋再玩多一樣嘢，玩咩好呢？玩咩好呢？對唔住啦，我要翻屋企做功課啦。使乜走咁快啊？嗱，聽日係禮拜六，後日又係禮拜日喎。咁留翻聽日做都未遲啊！唔得噶，我唔知聽日有乜嘢事噶嘛。哎呀，就算聽日有事唔做得功課啊，咁咪仲有星期日噶嘛？如果後日又有事呢？冇咁啱嘅，冇咁啱嘅。係怪獸，咁又唔係啊！將來嘅事我哋好難預料嘅。既然而家有時間做，點解我哋唔做好佢先啫？做完功課之後，如果仲有時間，你再可以玩過噶。係啊，我都係翻去做功課啊。啊，咁就乖啦。哥哥啊，我以為我怪獸就夠晒怪噶啦，點知公園嗰棵樹仔啊，嗰棵樹仔啊，仲怪過我。佢點怪過你法啊？你唔知噶啦，嗰棵樹仔呢就唔會走，但係佢個影呢就走嚟走去噶喎，一時又喺前，一時又喺後，一時又喺左，一時又喺右，仲有呢就其實一啲都唔怪。咁都唔怪，咁唔怪點怪啊？如果你好似棵樹企喺度唔喐啊，你個影一樣會走噶。會嘅咩？梗係啦。嗱，因為你知唔知啊？你雖然唔喐啫，但係地球本身係會喐噶。咁地球喐動之後啊，太陽嘅位置就唔同咗啦，咁個影就跟住移動噶。原來咁得意噶，哎呀！看看太陽，可知方向，明月星星宇宙錯，平地高山分開疆界，沿海汪洋任飄往。看看太陽，可知方向，明月星星宇宙錯，平地高山分開疆界。
個太陽轉咗性啊！佢點樣轉性啊？佢冇舊時咁惡啦。乜太陽舊時好惡嘅咩？我以前游水嗰陣時啊，佢曬到我甩皮添啊！而家曬落嚟都冇咁痛啊！哦，你咪咁傻啦！太陽就冇轉到性，只係天氣轉咗啫。每年到咗農曆7、8月間呢，天氣就會慢慢轉涼噶啦。時間8月已經天氣涼，同到野外親手高氣爽，從九擔高山嶺上，心情開朗天亦朗。時間8月已經天氣涼，晴朗晚上去上秋光，繁星點點越更亮，昆蟲喜愛秋夜唱。時間8月已經天氣涼，同到野外親手高氣爽，從九擔高山嶺上，心情開朗天亦朗。時間8月已經天氣涼，晴朗晚上去上秋光，繁星點點越更亮，昆蟲喜愛秋夜唱。秋天過咗之後，冬天就嚟啦。喺呢個時候嘅天氣啊，開始漸漸轉冷啦。你哋要着多啲衫咯噃。係啦，喺冬天嘅時候，你哋最中意玩乜嘢啊？燒嘢食，我中意打邊爐啊！齊齊圍爐大眾取暖，冬天已到。黃黃嚴寒萬草風高，冬天乾燥。爐兒紅紅大眾溫暖，火中散步。星星之火記着撲滅火災恐怖。齊齊圍爐大眾取暖，冬天已到。黃黃嚴寒萬草風高，冬天乾燥。爐兒紅紅大眾溫暖，火中散步。星星之火記着撲滅火災恐怖。我問下你哋啦，一年之中邊一個季節係最有生氣嘅季節呢？春天，冇錯啦，春天係萬物滋長嘅季節。喺呢個時候啊，農作物啦、樹木咧生長得特別快嘅喎，係因為春天亦都係最適宜種植嘅季節嚟噶。新哥哥啊，邊我哋種嘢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，我都話好啊！我諗下種咩好先，諗緊種咩好咧？種咩好樹啊！種樹啱啊，種樹今天大家種樹苗，個個愉快多歡笑。他朝苗兒成大樹，建設屋宇有造橋。佢種竹，我種蕉，哈哈笑，哈哈笑。小小人兒成大器，我有本領成樹苗。今天大家種樹苗，個個愉快多歡笑。他朝苗兒成大樹，建設屋宇有造橋。佢種竹，我種蕉，哈哈笑，哈哈笑。小小人兒成大器，我有本領成樹苗。好嘢，今次到我讀章啦，好嘢。唔好嘈啦！你哋唔使爭，呢一邊嘅錄音帶呢已經就嚟冇啦。各位小朋友，而家停咗個機，將呢柄錄音帶反轉佢，再聽過吓。我哋一陣間見啦。各位小朋友，聽日就禮拜六，後日禮拜日，大家都放假，不如我哋一齊去旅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咁你哋中意去邊度玩啊？彌敦道啦，梗係。去
去食塵咩？我啊諗住去睇下地下鐵路嘅工程啊進行成點啫。但係去旅行梗係去郊外噶嘛。係啊，郊外啲樹木啊又多喎，空氣好新鮮噶，最好露營添啊！好啊好啊，如果去露營，我斬柴我都肯啊！每天斬柴在森林，大眾開心，唱首山歌，食下水果，愉快過日常。每天放羊在草原，又放風箏，野花點點，綠葉片片，涼快又異常。城市裏也大灰塵，人多車多嚇驚人，喜歡鄉村綠野處處原野共樹林。每天斬柴在森林，大眾開心，唱首山歌，食下水果，愉快過日常。每天放羊在草原，又放風箏，野花點點，綠葉片片，涼快又異常。城市裏也大灰塵，人多車多嚇驚人，喜歡鄉村綠野處處原野共樹林。新年哥哥啊，得未㗎？點解你執咁耐都執唔完嘅？怪獸去露營啊嘛，我要帶好多嘢噶。嗱，呢支電筒俾你用啊。俾我㗎，好啊好啊。咦？乜你仲帶埋盞大光燈去添㗎？係依嚟做營燈啊嘛。哎呀，其實使乜營燈啊？郊外咪有好多一隻隻嗰啲螢火蟲㗎嚇，螢火蟲。怪獸啊，螢火蟲啲光好弱噶，照唔到我哋噶嘛。螢火點點，星光閃閃，多優美的光。螢火點點，星光點點，點點照地堂。陪着你玩小小宇宙，自在任遊蕩。陪伴看書，光輝送盡，夜靜照共看。螢火點點，星光閃閃，多優美的光。螢火點點，星光點點，點點照地堂。陪着你玩小小宇宙，自在任遊蕩。陪伴看書，光輝送盡，夜靜照共看。喺郊外真係好瞓嘅啫。梗係啦，空氣又清新，陽光又可愛。新哥哥，你睇下有隻大草蜢啊！唉，Billy，嗰隻唔係草蜢嚟噶，係螳螂啊。新年哥哥啊，你點知就係螳螂啊？哦，你睇佢兩隻前臂。螳螂兩臂與鐮刀，兩腳高高佢最威武，勝好賽跑又是跳高，敗類遇着佢定然難逃。螳螂兩臂與鐮刀，兩腳高高佢最威武，勝好賽跑又是跳高，敗類遇着佢定然難逃。唉，唔好睇螳螂啦，不如我哋去捉蝴蝶啦嚇，好唔好啊？唔好怪獸，千祈唔好捉蝴蝶啊！點解啊？因為蝴蝶係益蟲嚟噶嘛，點解蝴蝶係益蟲啊？因為佢傳播花粉啊。
但係呢幾隻成日掛住玩唔做嘢嘅。哦，淨係呢幾隻啫，其他都好勤力噶。唉，不如我哋啊去勸下佢啦，好嘛？嗯。成群蝴蝶為好玩，不分早晚，時時遊蕩又懶散，天天貪玩。可知春天太易過，快快作工莫懶惰，齊齊奉勸咪躲懶，要勤力上進。成群蝴蝶為好玩，不分早晚，時時遊蕩又懶散，天天貪玩。可知春天太易過，快快作工莫懶惰，齊齊奉勸咪躲懶，要勤力上進。啊，嚟到河邊啊，不如我哋大家坐低釣下魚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哈！等個怪獸都學人釣下魚先。喂，你哋笑咩啊？你睇下怪獸坐喺度似乜嘢？咁咪似怪獸咯。似不倒翁啊！多麼可愛白髮翁，成日笑亂咁捉，風車咁轉遇了風，頭輕身重。不倒翁佢任你拱，人未跌亂咁捉，懵都不跌白髮翁，頭輕身重。多麼可愛白髮翁，成日笑亂咁捉，風車咁轉遇了風，頭輕身重。不倒翁佢任你拱，人未跌亂咁捉，懵都不跌白髮翁，頭輕身重。啊，除咗不倒翁之外啊，另外有一個白髮公公，亦都係笑容滿面，好多小朋友都中意佢嘅。你哋估下佢係邊個啊？嗱，聖誕老人。啊，冇錯啦！小朋友為咗歡迎聖誕老人嚟啊，仲會將佢自己屋企佈置一番添噃。係啊，我哋仲夾手夾腳佈置添噃。合理佈置實在有趣，合理佈置稱心滿意，大家唱個個聲悅耳。這佳節愉快共度，看那可愛聖誕樹，小燈泡掛喺樹上，又似星星光輝照。合理佈置實在趣致，合理佈置稱心滿意，大家唱個個聲悅耳。這佳節愉快共度，看那可愛聖誕樹，小燈泡掛喺樹上，又似星星光輝照。合理佈置實在趣致，合理佈置稱心滿意，大家唱個個聲悅耳。冇錯啦，聖誕節嘅時候有好好聽嘅聖誕歌喎。根據外國人嘅習俗啊，喺聖誕前夕呢，佢哋會去到街上邊逐家逐戶去報佳音噶。哈！我都中意啊！不如我哋又去報佳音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齊齊歡迎，齊齊歌頌，平安佳節夜，祝福聲聲，同享安寧，同享安定，齊向路人報聖誕，心中滿熱誠，嘿，聽聽。
咦，你哋咁開心咁熱鬧，有啲咩事發生啊？聖誕老人嚟咗啊！聖誕老人來了，大眾禮見開心笑，爸爸可愛衣衫襯得妙，佢嬌到不得了，嘴巴似鬚真夠妙，但好感覺美妙，有紅袍白髮分外嬌，一睇見哈哈笑。聖誕老人來了，大眾歌唱開心笑，大眾嘻嘻哈哈笑得妙，把空氣變熱潮。嗱，聖誕老人嚟咗，亦都會走㗎喎，好似我哋跳飛機嘅節目一樣。每年到播映最後一集之後呢，我哋又會同你哋分別一個好短嘅時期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心裏邊都會想念你哋，祝福你哋，希望你哋生活愉快，身體健康。你我他齊齊愛護跳飛機，今天開心相見於一起。你我他齊齊愛護跳飛機，彼此關心，心裏感激你。你我他齊齊告別跳飛機，依依不捨，心裏好傷悲。你我他齊齊告別跳飛機，彼此握握手，心裏祝福你。喺分別之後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時時記住你哋嘅喎，但係都希望你哋時時記住我哋。記住你，記住我，每日歡笑快樂多，互相愛更相助，有愛大家心中課。記住你，記住我，每日歌唱快樂多，大聲唱細聲和，美滿日子開心過。各位小朋友，而家又係同你哋講再見嘅時候啦。嗱，我哋喺下一輯跳飛機錄音帶裏邊再同你哋傾個偈啦。拜拜。拜拜拜拜拜拜。光陰可說係太短，匆匆相聚百幾天，大眾關懷記於心，不必天天早晚見，握手請你莫掛牽，一聲珍重咪嘴邊，大眾一齊說 goodbye， 1、2、3再見。各位小朋友，我哋真係唔捨得離開你哋，不過我哋相信我哋好快就會見面啦。新年哥哥永遠會記住你，希望你哋都會記住我哋。光陰可說係太短，匆匆相聚百幾天，大眾關懷記於心，不必天天早晚見，握手請你莫掛牽，一聲珍重咪嘴邊，大眾一齊說 goodbye， 1、2、3
常長作一年，像那桂子，延續不中斷。願這歌曲能陪着你過許多年，願你永遠懷念不厭。我哋在歌唱時候相見，時時相見，將歌曲留着紀念，為你把這歌曲然後說句再見。再見，最好唱不完，最好唱不完，時令如飛令輪，如飛輪，循環不斷，循環不斷，時代如車時輪，代如車輪，循環的轉，循環的轉，直到永遠，仍舊不